好啦，咁咧今日咧同大家咧溫下書，Monkey and Hunter Experiment。我哋咧講個 basic 先。basic 咧就好簡單嘅，即係咧有支槍啦，即係瞄住隻馬騮啦，係啦，有粒子彈射出嚟啦。咁咧隻馬騮一聽到開槍嘭咁啦，隻馬騮好驚啊，下跌啦。好啦，開槍刻咧時間係0。好啦，馬騮聽到好驚跌落嚟，個時間都係同一時間係0。好啦，咁咧我哋為咗簡單咧，我哋容易啲啦。嗱，棵樹隻馬騮距離個地下高度咧係10米，粒子彈嘅速度咧係100米每秒。好啦，粒子彈距離隻馬騮嘅橫向嘅距離咧係100米。好啦，咁知道拋物線咧，粒子彈係會咁樣拋物線啦。隻馬騮咧跌落嚟啦，跟住會被擊中啦。係啦，咁咧我哋最開頭要溫到嘅嘢咧就係你知道 UY 係0，係咪？但係 UX 咧就係100啦。同埋咧，我哋冇AX 㗎，係啦。但係 AY 即係向下咧，就會係向下係10啦，即係 G 啦。係啦，我的向下正數，因為粒子彈從來都係向下。好啦，咁咧就係咁咯喎。好啦，咁我哋計下佢邊個位置被擊中咧？咁可能問下你高度幾多 H？ 好啦，咁嚟咯喎。我知道咧打橫咧 XX 咧就係 UXT 啦。嗱，重點咧係要計到個飛行時間，佢幾時被擊中咧？咁樣係啦，咁乜都計到啦。好啦，粒子彈橫向係100米，初速係100。好啦，時間係t，咁所以計到 t 咧係1秒喎。好啦，跟住啦 xy 等於 ut 加2/2 二次啊嘛，但係 uy 係0啊，咁所以咧就係1/2 at 二次啦。好啦，咁即係5t 二次啦，咁即係5×1嘅二次啦，即係5米。即係馬騮咧喺佢下降咗5米嘅時候咧，粒子彈同時間都下降咗5米，被擊中。好啦，咁高度咧就會係10減5啦，咁所以都係5米啦，離地5米高。OK， 好啦，咁我睇下我整個 simulation。好啦，咁開槍，boom，咁一齊下降嘅高度咧係一樣喎，所以會粒子彈都係會擊中隻馬騮。即係簡單嚟講，隻馬騮唔驚就唔會被擊中啦。